製作嘅呢啲嘔心瀝血畢生精華去傳授俾你啦。所以，Hi，Look this，咁我好耐冇拍片啦，好掛住呢個 YouTube 啊。咁咧，我而家就可以拍多啲片，然後教俾你哋更加多畫畫嘅知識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想講上一集未講完嘅一啲練習方式嘅技巧啦。好多人咧就會問我點樣去練習，咁我而家咧就會具體咁一步步教你哋點樣去練習，由零開始咧就慢慢加油啦，然後就成為一個專業啲嘅繪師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好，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就想解決呢個手震嘅問題。其實手震問題咧係我知道好多人一開始練習畫線嘅時候都會有嘅。咁我哋成日手震咧係因為我哋揸支筆唔夠熟練啦。如果我哋要揸支筆熟練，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咧？其實手震就反映咗你哋筆觸咧就唔係好準啦。即係例如我攞支筆嘅時候，你喺張紙嗰度咧，對自己十分之猶豫啦，即係你唔知道點樣去慢慢咁樣令到自己隻手定啲咁樣樣。咁其實呢一個最重要嘅解決方式咧，就係你真係要練得多，同埋咧你要熟悉你自己隻手咧，應該喺邊一啲弧度發揮最好嘅功效嘅。例如你可以練多啲寫字啦，你寫字一定唔會手震啦。點解？係因為你每一日都喺度寫啊嘛，你用緊嗰啲嘅線條啦，嗰啲嘅弧度係你個腦最熟悉嘅線條，所以你先至可以唔手震。咁大概係點樣做呢？首先我哋要攞張紙出嚟先，然後我哋就要喺上面咧畫咁樣唔同嘅弧度啦。你要務求佢哋係可以平衡到嘅，同埋你要令到佢哋係一啲都唔手震啦。你可以放慢嚟畫，睇一睇你究竟係邊一啲弧度係手震。我哋畫直線嘅時候係手震，因為我哋成日都覺得我哋自己畫唔到直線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肯改或者你肯練多啲嘅話咧，係一定可以練到嘅。望住我呢一個方法去慢慢畫，每一日練習100次咁嘅線條，好似我哋以前練 ABC 咁樣樣咧，其實就已經比其他人咧領先咗一步噶啦。咁我嗰陣時咧就唔係用呢個方法，我用一個更加慢嘅方法，我就係練書法啦。咁我練書法嘅時候，嗰度有一撇一捺，有輕有重。我係由嗰陣時開始，我先至識得點樣去真正咁樣運用我自己嘅力度啦，同埋掌握到嗰種唔手震嘅感覺嘅。咁呢啲都係要靠你自己嘅手感啦，好快你就可以進步到噶啦。咁去到第二件事啦，就係臨摹。咁我成日同你哋講話，好啦，我哋要進步咧，就一定要臨摹啦，揾唔同嘅人嘅畫嚟畫啦。其實唔止係咁樣樣嘅，我哋雖然需要去向唔同嘅人學習啦，向唔同嘅人去臨摹，一定要揾唔同風格嘅。例如你可以揾一個西洋畫嘅風格啦，你可以揾一個中國畫啦，你可以揾漫畫啦，或者係一啲歐美畫風。跟住咧，你將全部人嘅畫風咧都試一次，咁你就會發現，哦，原來我中意呢一個畫風多啲嘅，或者呢個畫風更加適合我。咁你就慢慢自己去揾唔同風格嚟畫，慢慢去模仿就 OK 啦。咁至於點樣模仿呢？我而家就教你啦。第一步，模仿一幅畫嘅時候，你係一度望住佢，一度去畫嘅，呢個係第一次。第二次就係你整走原本嘅畫，然後你憑你嘅記憶畫第二次。畫完第二次之後，你就可以 compare 一下你第一次同第二次相差有幾遠，望住幅圖，圈翻嗰個唔似嘅部分出嚟。最後第三次就係你已經知道咗呢一啲錯嘅地方啦，或者畫得冇咁好嘅地方，你就可以開始去繼續去畫啦。咁其實喺呢3次入面咧，你已經重複練習咗呢個嘅3次，你好輕易咁樣已經可以記熟晒佢所有嘅細節位。好多時候我哋就係輸喺呢啲細節位度，所以就要你自己去畫3次，要多啲練習同一幅畫，你就真係可以去 get 到佢所有嘅重點同埋細節啦。咁去到第3啦，就係顏色啦。如果你要練你自己嘅顏色咧，你最好就係揾一幅黃昏嘅畫，然後你去
嗰度取色啦，你慢慢你就會知道原來我畫黃昏我係需要黃色啦、紫色啦、橙色啦之類嘅。如果你係要畫一個藍色嘅，咁你就可能要原來我需要一啲藍色，原來又需要一啲紅色咁樣，慢慢去建立你個 database。你有自己 database 你就可以真係運用呢一啲運用得自如啦。咁咧就有好多人咧會問我，小鎖究竟要畫幾耐我先至可以練到你咁樣啊？我而家仲係新手嚟嘅喎。咁呢一個咧你就唔需要擔心嘅。我其實因為我係由5歲開始練習畫畫啦，咁中間就慢慢畫下先畫到而家咁樣嘅。咁如果你係新手啦，你真係好 committed， 你好想去成為好似一個職業嘅，咁你就真係可以去每一日都練習。你可以花1年嘅時間，或者係1年半至2年嘅時間，係每日都去練習啦，係有規模、有 structure、有系統性咁樣去練習啦，你就可以畫到出嚟噶啦。咁例如啦，你可以每一日抽1-2個鐘咁樣嚟去練習畫畫，由零開始，可能由骨架啦，之後就由草稿啦，之後再練線條，最後就係顏色之類嘅。咁你慢慢你一定係有好大嘅進步嘅。咁我而家睇翻我2年前嘅畫，我都覺得有好大嘅進步，所以係千祈唔好氣餒啦。你唔一定係要去到一個 top 100%，你先至可以做到一個職業嘅繪師或者係一個專業嘅人嘅。你可以去到可能70%，然後你慢慢你就會繼續去爬高，爬到去更加之高或者係更加之專業啦。咁大致上咧練習咧，我就啱啱講咗2個方法俾你哋去練習線條同埋點樣去一步步臨摹。咁就希望咧呢段片可以教到俾你究竟係點樣去有系統咁樣去臨摹啦。咁我都知道咧，真係好耐冇見過你哋啦，所以我以後咧都會拍多啲片，同埋再諗下有啲咩方式可以同到你哋多啲交流啦。除咗係YouTube 同埋 IG 之外，可能我會開一個線上或者線下嘅聚會咁樣去認識下大家啦，咁大家就敬請期待啦。咁我上一條片咧，我就講到我開咗一個 Procreate 嘅課程啦，所以咧我而家就會同 Starify 有一個雙11嘅大減價咧，就咗去回饋俾你哋。我呢一個教程係物超所值嘅，同埋佢係全香港第一個嘅線上 Procreate 教程製作嘅呢啲嘔心瀝血畢生精華去傳授俾你啦。所以我係好肯定咧，你哋報咗之後係可以學到好多嘢嘅，尤其是係新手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就喺下面嘅連結嗰度就報名啦。盡我自己嘅力量咧，係去 spread 一啲正能量啦，同埋 spread 更加多嘅知識俾你哋。因為我知道所有嘅知識咧係我死咗係帶唔走嘅，咁我就希望我係盡早可以分享多啲俾你哋，然後唔止係我一個喺度畫啦，亦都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人啦，令到香港呢一個畫畫嘅風氣更加之強盛啦，呢個藝術嘅風氣更加之好咁樣嘅，呢個一直都係我嘅目標嚟嘅。如果你中意條片嘅話咧，記住要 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 comment， 仲有去轉發俾所有都喜歡畫畫嘅所有嘅人。咁就希望呢條片咧可以幫到你哋喺畫畫嘅路上一齊加油啦，一齊努力咁樣嘅。咁我哋咧就喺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